頭先睇到嘅呢，就係龍舟進入冬年嘅隆重儀式啊！話時話端午節又快到噶啦，瞓咗成年嘅龍舟呢，係時候要起身嘅咯。到時候呢，再由我哋特首記者帶大家去睇下龍舟嘅起床儀式啊！大家記得要留意啦。冇錯啦，好啦，跟住落嚟我哋要睇嘅呢係呢位觀眾嘅特別點播。自從我哋5·1呢條片播出街之後呢，佢立即寫信過嚟啊，話一定要將呢個老虎比馬騮玩呢條片壓縮咗俾佢下載。但原本呢5·1就已經係過咗呢個截止日期噶啦，不過佢真係好有誠意噶，佢話佢係屬馬騮噶啦，代表晒咁多屬馬騮嘅觀眾呢，就希望可以珍藏呢條片。咁再加上呢，之後的確好多觀眾都話對呢條片好有興趣，所以呢，我哋特別安排喺今晚呢播多一次。咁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我哋馬上去片噶咯。